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期視頻繼續玩呢個廣東麻雀熱戰嘅，咁起手就麻麻地嘅啦，決定換啲萬子出去，換啲萬子翻嚟，不過就抽到一對東嘅，就打童子起手先，係啦。四筒咁我隻2萬，留對2萬，睇下有冇得做呢個隊伍啦。1萬咁我隻藍，嗰陣時已經諗住做翻個隊伍混一色㗎啦，即係混咗，係啦，因為翻上大三番，有東碰咗，咁我就插咗2萬出去啦。白板一索1筒今日隻3索，多一對，副牌即刻就靚咗好多啦。碰兩隻已經叫好啦。東藍發都可以加翻嘅，所以啲番字幾好嘅，唔好揀發財，直接加多翻啦。咁同9索，而家就叫緊呢個3索藍嘅，食隻藍出又多一番嘅，有4索照打出去啦。4筒8索6索5萬上家呢，就2對索子碰咗嘅，嗰陣時都以為佢做索嘅，2筒點知佢碰到2筒啦，做隊伍嘅啫，佢打隻藍出嚟，我就收低啦，加加埋埋都成9番。